太過災難性啦，咁多座，係咪先？咁我哋話晒都係大埔住嘅，咁都係有感情噶嘛。但係對第啲死難者嘅悼念，就算唔係朋友，你睇到咁嘅情緒，即係身同感受啊嘛。嗱，我有4個，識得4個，有2個就平安無事，但係有2個仲聯絡唔到，同佢屋企人都失咗聯絡。咁你而家睇下，希望第時突然間見翻佢。你覺得政府譬如咁，佢哋今日喺呢度有一個即係安排一個咁樣嘅地方俾大家，係咪都係一個抒懷啊？即係呢個意外都好影響好多人啦，亦都好長遠啦。咁有一段時間都我哋好多需要我哋去幫手嘅。我哋會即係又連埋其他啲大家識嗰啲朋友，大家睇下點樣。